點解好地地一單新聞老闆嘅嘢，最後可以咩人都唔使解釋，一句壞過事嚟就收工呢？屌你老味哦！呢四隻嘢依家真係萬能 K 啊！開門用佢，鎖門又用佢，壞過事力。總之咧，你係我唔中意嘅人咧，你就一定同壞過有路啦。我好撚想問你哋一句：香港係咩撚嚟㗎？香港本身都係壞過食嚟嚟㗎，仆街！冇英國佬邊度嚟香港啊？冇殖民地邊度嚟普通法啊？你香港法院用緊乜嘢審人嘅？用大清律例啊笨，用家法啊仆街！依家審黎智英用緊乜嘢啊？法官係咪作假法先？法庭係咪用英文添？判詞係咪英國法嚟啊？屌你老咩！陳透節由頭到尾都係壞過事嚟啦！你依家坐緊喺度指住人哋話你勾住壞過事嚟，係咪離晒大譜啊？我哋就係睇香港日常生活。大家身上着住嘅西裝領帶靚衫皮鞋底褲胸圍，邊一樣唔係壞過事嚟啊？你屋企嘅煤氣電燈電話電梯雪櫃洗衣機，就連煮飯個包啊都係壞過事嚟噶仆街！依家你睇緊呢段字用緊乜嘢？用緊電腦，用緊手機，用緊 iPhone， 屌你老味啊 ！iPhone 壞過事你都爆啦！照你呢幫仆街嘅邏輯啊，全香港700幾萬人全部都係勾住壞過事嚟啦，咁你係咪要拉晒佢哋啊？但點解到黎智英嘅身上呢？佢轉壞過人都係犯罪，你哋轉壞過人都係正常交流，佢寫文章都係顛覆你哋國家仆街，你哋寫稿都係光明正確。屌你老味啊！點解黎智英寫嘢都係有死罪，你幫仆街寫嘢都係正常呢？個李家超尋日話依法治港，我想問你一句啊，邊一條法寫明要壞過事嚟可以無限放大、無限解釋嘅？係咪你話係就係啊？係咪你話 O 字就 O 字啦？證據唔使攞啦，動機都唔使證明啦。總之呢啲貓一扣啦，拉埋人先啦。咁你個仆街李家超不如話呢啲都係阿爺落嘅 order，我對黎智英落死手啫，好過你日日扮晒嘢講大話啦。最撚荒謬都係你幫仆街一邊用住壞過人留低嘅制度，一邊靠住壞過人，一邊用美金。香港若果冇咗壞過勢力，都係深圳唔係香港啦！仆街你老母未話俾你知咩？屌你老味！如果壞過勢力真係毒藥嘅話咧，香港早都死撚咗1萬次啦！黎智英70幾歲啦，再喺度聽你哋慢慢你讀古仔啦！全世界都睇住你，仲可以夠膽話呢單案同政治無關，梗係同你幫仆街契弟無關啦，係同北京同你阿爺習總有關啦！屌你老味！講到尾呢單案最恐怖都唔係判黎智英幾多年啊，而係你哋清清楚楚話俾香港人聽。呢幫契弟妖仔依家無法無天，同埋習總一齊又拖嚟香港一齊死啫嘛！最後呢，借用香港人當年屌你哋嗰句名言，我哋香港人會放長雙眼睇呢幫賣梗求榮嘅狗官點折墮。多謝大家。